我係阿 Lam，係大家嘅伸展導師。咁咧喺做伸展之前咧，我想問下大家今日有冇身體唔舒服啊？有冇醫生或者物理治療師同你講過有某啲嘅肌肉咧，你係唔好去伸展嘅？咁都冇啊，咁非常好啦。咁同埋陣間做伸展嘅時候咧，可能我會埋嚟咧同你做一啲嘅修正啊，會有身體嘅接觸嘅。咁但係如果有人介意嘅，都話俾我聽先啦，等我知道嚇就咁。我哋做運動之前咧，我哋就做少少嘅熱身啦，我哋鬆下我哋嘅手腕啦嚇，咁我哋轉下我哋嘅腰啦嚇，做少少就可以㗎啦。咁跟住咧，今日伸展咧有5個肌肉嘅伸展。第一個肌肉咧就係我哋嘅腹內斜嘅肌肉，就係我哋咧腹部兩邊咧嘅深層嘅肌肉嚟嘅。咁佢就係保護我哋嘅內臟啦，同埋支撐我哋嘅身體嘅。咁我哋伸展腹內斜咧，我哋企喺度伸展。咁我哋首先咧做我哋左邊嘅腹內斜先啦。咁我哋咧右手叉腰，咁我哋舉高我哋嘅左手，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吸氣，身體向上延展，拉長拉直呢個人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呼氣向右邊側彎，再吸氣向內微微旋轉，內旋微微內旋。我哋個眼咧就望向地下。咁喺呢個嘅位置裏邊咧，我哋係維持12至15秒。記得咧，我哋係保持深呼吸嘅。咁咧，我哋會感覺到咧，身體呢度嘅外側咧，靠裏邊咧係有拉扯嘅感覺嘅。記得手踭我哋個膊頭咧就唔好聳肩啦，放鬆。完成之後，我哋吸氣慢慢上翻嚟，呼氣我哋放鬆翻。咁我哋轉邊啦喎，我哋左手叉腰啦，我哋右手舉起，我哋吸氣，身體拉長拉直。呼氣向左邊側彎，然之後再吸氣，再呼氣，身體內旋，眼望向地下，膊頭唔好聳肩，維持12至15秒，保持深呼吸。我哋完成動作之後，吸氣上翻嚟，然之後呼氣，我哋放鬆翻。咁我哋跟住做臀大肌伸展。臀大肌就係我哋臀部表層一個嘅肌肉，好大塊肌肉，同埋我哋 core 裏邊一塊好大嘅肌肉。咁咧，我哋伸展臀大肌可以幫我哋咧減輕我哋嘅腰背痛啊嚇。咁咧，我哋點伸展咧？我首先坐喺地脊啦，記住每次做運動坐喺地脊咧，我哋要個 pat pat 咧好貼個地脊嘅。點可以貼啲咧？就係話我哋個手咧撥一撥我哋 pat pat 兩邊咧。臀部嘅肌肉咧向後撥，你會發現咧，你會坐得貼啲個地脊嘅。咁我哋伸展右邊嘅臀大肌先，我哋右腳曲起，左手咧就捉住我哋，捉實我哋右腳嘅腳踝，然之後咧右手咧我哋抱住我哋右腳嘅膝頭哥，然之後我哋吸氣啦，挺胸坐直啦，呼氣就拉埋嚟，將個大髀右腳大髀拉埋嚟貼近自己嘅身體。咁你保持深呼吸啦，吸氣、呼氣，再拉貼啲，咁我哋會覺得嗰個伸展會再強啲嘅。咁我哋喺度維持12至15秒，完成之後我哋放低隻腳落嚟，咁轉邊啦，另一隻腳左腳曲起啦，又係右手捉實左腳腳踝，然之後放喺我哋嘅右邊臀部嘅外側，我哋左手拉住我哋嘅左邊嘅大髀，然之後我哋吸氣，咁咧就係挺胸，呼氣拉埋嚟，將個大髀拉埋嚟自己心口，係啦，喺呢度維持12至15秒，完成之後我哋就放鬆翻隻腳落嚟，咁呢個就完成啦呢個動作。跟住我哋第3個動作咧，我哋咧會伸展咧我哋嘅後三角肌。後三角肌嘅位置咧，就係喺我哋膊頭嘅後邊呢一度嘅肌肉。咁我哋點伸展咧？我攞隻手伸隻左手出嚟啦，我哋向對角嘅方向咧45度。咁我哋嘅右手咧就擺喺我哋呢個手臂呢度，左邊嘅手臂。記住我哋左邊嘅膊頭要向下壓，咁樣咧我哋呢度右手咧就扣住
呢度嘅手臂。咁我哋咧吸氣，然之後呼氣就將我哋呢個手臂咧向自己身體壓埋嚟。咁你發現咧個手臂好似有啲喺個喉嚨前面頂住，好似咧會阻住我哋嘅呼吸啊有啲。咁我哋就建議啦，我建議咧大家個頭咧就擰向手掌嘅方向，個眼就望向我哋手掌方向啦。喺呢度維持12至15秒，保持深呼吸。膊頭要放鬆啦，右邊嘅膊頭。然之後完成之後，我哋就放翻低，解開隻手啦。咁另一邊啊，轉邊我哋隻手提起啦，向45度向上啦，咁樣。然之後我哋又係隻手咧呢度扣住我哋左手，扣住我哋右手嘅手臂啦。然之後記得我哋個膊頭要壓向下壓。然之後我哋吸氣、呼氣向自己身體拉埋嚟，將個手臂。咁咧喺呢度維持12至15秒。我哋完成動作之後咧，我哋就係慢慢放鬆翻個手臂落嚟。咁樣我哋就係伸展我哋嘅後三角肌。咁咧跟住我哋伸展我哋嘅頸胛肌啦。伸展頸胛肌之前咧，我哋同條頸做少少熱身啦，按摩下佢啦。咁跟住我哋開始咯喎，就係話我哋要修正我哋個下巴啦，下巴要內收，好似雙下巴咁樣。我哋伸展左邊嘅頸胛肌先，咁我哋咧就個頭向右邊20至25度轉過去，係好少嘅啫。手咧，我哋舉起我哋嘅右手咧，就擺喺我哋個頭頂上邊，留意個位置，個手踭要同個鼻同埋額頭咧係對住嘅，唔好打開咗個手踭嚇，要咁樣嗱，保持收下巴。咁我哋會做咧4個 DIS 同埋1次嘅靜態式伸展。咁我哋咧嗱，吸氣、呼氣落第一次，01、02，吸氣上，呼氣落第二次，吸氣上，呼氣落第三次，吸氣上，呼氣落第四次，吸氣上，呼氣落第5次。我哋會做靜態式伸展，係12至15秒。咁樣咧個手踭咧係由得佢好自然咁樣跌落去，其實係用我哋手踭嘅力咧去拉我哋嘅頸胛肌。咁我哋會感覺到咧左邊咧個頸胛肌嗰度咧係有啲拉扯嘅感覺嘅。完成之後，我哋吸氣上翻嚟，然之後我哋將個頸咧移翻去正中間啦。我哋做另一邊啦，轉邊啦。我哋又係修正我哋嘅下巴啦。我哋嘅眼咧就向左邊嘅20、25度嘅方向。我哋嘅手擺喺我哋嘅頭頂，記得手踭向對住個鼻哥，係啦。然之後我哋又係做4次嘅 DIS 先啦。我哋吸氣、呼氣落，吸氣上，呼氣落，吸氣上，呼氣落，吸氣上，呼氣落，吸氣上。跟住第5次我哋吸氣落，係做12至15秒嘅靜態式伸展。咁咧就係我哋個手踭好自然咁垂低去拉我哋個頸胛肌。咁我哋完成之後咧，我哋就慢慢上翻嚟，係啦，將個頭咧放鬆翻，移翻去正前方。咁伸展頸，記得伸展頸嘅動作要慢啦。我哋要做完之後要做翻個 cool down 啦，按摩下嚇。因為頸嘅肌肉咧係容易受傷，所以記得伸展嘅時候要慢慢做。咁啦，我哋第5個伸展咧就係我哋嘅拇指長短肌，喺我哋邊度咧？係我哋手指大拇指呢度嘅位置，係容易有主婦手嘅地方。咁我哋伸展啦，我哋攞個手出嚟啦，膊頭放鬆啦。咁個手呢度咧，拳頭手掌咧係唔使高過，唔好高過個，唔使高過個膊頭嘅嚇。我哋放鬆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個手指公收埋個手指公。4隻手指包住佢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個拳頭仔啦，我哋咧吸氣、呼氣就向下壓啦，咁樣壓落去，就會感覺到呢度有拉扯嘅感覺嘅。如果想個力度強啲，我哋用呢隻手幫佢擺呢隻手喺呢度上邊，再用少少力幫佢
向下壓，你就會感覺到咧嗰個力係大啲嘅，係啦。咁咧又係12至15秒完成之後，我哋解翻開啦，放鬆翻，我哋就做另一隻手啦，另一隻手伸出嚟，又係收埋個手指公啦，4隻手指包住佢，然之後咧我哋咧個拳頭就向下壓啦，就有拉扯嘅感覺。呢隻手又幫一幫佢啦，擺喺呢度上邊，然之後咧我哋用少少力向下壓，咁樣又係12至15秒完成之後，我哋就放鬆翻，咁樣咧就我哋伸展咗我哋嘅拇指長短肌。咁樣今日嘅5個伸展已經做完，我哋做完之後咧，我哋做翻少少嘅箍單啦，就係我哋咧隻手放喺後邊，跟住我哋吸氣轉一轉個膊頭啦，然之後呼氣，我哋就抬高我哋隻手，5、4、3、2、1。OK，咁完成啦。咁咧多謝大家啦。大家翻去入多啲水，同埋有乜問題可以問我嘅。好，拜拜。